你知唔知嚟緊係咩節日呢？端午節咁端午節要做啲咩㗎？要爬龍舟，咁係咪有啲好特別嘅嘢要食㗎？係要食粽。咁但係你中唔中意食粽啊？中意食粽。咁所以你係咪準備咗一個好特別嘅粽，諗住教大家整呢？係啊。係咩嚟㗎？天水果粽。咁材料有啲咩呢？有水，有白砂糖，有寒天粉，有火龍果，有飯果。咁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準備好，我哋就一齊整啦！今次呢，我哋就選用咗罐頭嘅雜果啦，咁同埋呢一個新鮮火龍果嘅。咁其實呢，用乜嘢水果都可以㗎，只要呢唔係好多水分嘅水果就得㗎啦。如果你選用新鮮水果呢，咁就將個水果切粒，咁就可以㗎啦。有咗啲生果，咁就可以擺落膠果裏面噶啦。包完水果咧，咁就我哋就要開始整寒天粉啦。咁其實咧，用幾多水就要視乎翻你買邊隻寒天粉嘅。咁我哋今次買嗰隻寒天粉咧，佢嘅 instruction 咧就話啊，大概一包寒天粉就用450至到500毫升嘅水。咁因為我用2包寒天粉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就要用大概1公升嘅水左右啦。其實咧，如果唔想用寒天粉嘅話咧，咁用大菜絲都可以嘅，都係會做到嗰個凝固好似啫喱咁樣嘅質地嘅。水滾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入寒天粉啦。不過咧，記住喎，加咗寒天粉之後咧，咁你要攪拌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會傾晒一嚿嚿噶啦。寒天粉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加埋砂糖落去啦。咁砂糖嘅份量呢，亦都係好視乎中意食甜啲啦，定係食淡口少少嘅。攤凍咗呢少少攤凍咗呢一個寒天水之後呢，就可以加翻入去呢一個水果袋入面啊。固咗之後，擺落雪櫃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你睇下幾靚？雪凍咗啦，已經可以食啦。咁你就咁咬咯。